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火車頭頻道。好啦，我轉一轉個版面先。好啦，而家係11:08，今日係我第二次嘅直播。歡迎嚟到火車頭頻道。今日嘅話題呢，就係講呢個天使嘅等級。咁有啲資料咧，我就揾到就想同大家分享啦。今次揾天使嘅資料咧，其實就同宗教冇乜關係，純粹係我好奇。咁我睇到呢啲資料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咁咧就喺講之前咧，都係要再同大家講下啦。咁啲聲啊或者音樂聽唔聽到咧？咁我而家都係仲係努力咁改善當中嘅。咁如果今日個節目聽完之後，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都記得分享啦，同埋介紹俾啲朋友知啦，咁最緊要咧就俾個 like，係啦。如果你哋如果有少少力想再支持我咧，咁當然歡迎你課金啦，呢個都多謝大家。咁就而家嚟講咧。因為我啲資料同啲圖片咧要慢慢 show 出嚟，咁而家咧就正式開始啦。再一次多謝大家啦。咁就聽我講呢個天使嘅等級，可能有啲悶啊。唔同平時你哋聽嗰啲吸血鬼啦、木乃伊啦，或者係嗰啲妖魔鬼怪之類嘅。純粹我係想講天使咧就分幾級，咁我而家咧就慢慢咧逐張圖咧，同埋再講解啲內容俾大家知嘅。OK，咁我而家咧先放第一張相先，係啦。咁天使呢個字咧，咁英文就 angel 啦。咁原來咧佢喺希臘語裏邊咧個意思係解使者嘅。咁就最早咧嗰個發源地咧就源自喺呢個叫所羅亞斯德教嘅阿美沙斯噴塔。咁有啲名稱咧我就唔係太熟悉，咁我都係跟住讀俾大家聽啦。咁如果大家唔清楚都唔緊要嘅。我就慢慢而家再讀出嚟俾大家知先。咁呢個阿美沙斯噴塔咧，係由主亞神呢個叫做阿胡拉馬茲特創造嘅輔助神啦。佢話共計有7個嘅。咁喺基督教中咧就轉變成為上帝所創造啦。咁佢哋意思即係上帝嘅僕人，負責向人類咧就傳達呢個上帝嘅旨意，同埋守衛天堂，同埋保護佢嘅信徒。咁講到呢度咧，大家都應該都好明白啦。咁聖經都有講啦。咁再解釋一下啦。咁天使呢樣嘢咧就數量都唔少嘅，不過呢度都係流傳出嚟嘅。咁就佢哋點解會有呢個區分呢？嗰個方法咧係由公元咧500年前有個敘利亞人啦。咁佢就提出一個分類方法。咁佢就將個天使咧就分為呢個3個等級。咁每個等級之下咧再分三級。咁由上到下咧個次序咧，咁第一級就有幾個天使，咁叫做綠翼天使啦、智天使啦、助天使啦。咁跟住去到第二級咧有個主天使、力天使、能天使。咁再落去最尾一級咧，第3級咧，咁佢哋就再叫做權天使、大天使同埋天使嘅。咁講到呢度咧，咁大家可能就好模糊，未必好清楚啦。Hello，阿 Keith，
係啦，我講到呢度咧，都要同大家打個招呼先啦。咁啊，多謝阿 Keep 啦，Hello，係啦。咁啊，根據而家我圖嘅顯示咧，咁呢個天使裏邊咧，佢哋叫做九等天使啦。咁我呢個圖裏邊咧，其實咧就我哋由第一排開始講啦。咁就我正話介紹咗啦，有個卓天使、智天使、助天使、主天使。咁啊，第二排咧就有個力天使、能天使啦、權天使、大天使同埋聖天使。咁聖天使其實就最普通嘅天使嚟嘅，咁可能大家聽完就得噶啦。咁其實我都唔係太清楚，咁但係我會再有啲圖片資料再講翻俾大家知嘅。好，再落嚟咧，好，咁我再擺多一張大少少嘅相先。好，就係呢張啦。咁根據佢呢個天使分級咧，佢哋個名又叫做天階序輪嘅。咁我就都係從資料上就讀俾大家知先。咁根據圖片咧顯示出嚟咧，先啊，等等，係啦。咁佢就分叫做上三級、中三級同埋下三級嘅。咁大家唔好誤解啊，唔係三級嗰啲嘢，係啦。咁佢哋嗰個叫神聖階級就叫上三級啦，就正話介紹嗰三個天使。咁就圖上面嗰三個名啦。咁跟住落去咧就係中三級啦，叫做子階級，有三位天使啦。咁再落到去下三級咧就係叫聖靈階級啦。咁就下邊左下角嗰三位天使。咁至於個圖片嘅右手邊咧，咁就有幅圖啦，就係啲人咧就嗰陣時畫咗出嚟，咁就話嗰一批天使個分級個座位係咁樣擺法嘅，係啦。咁有幫上帝做嘢嘅管理嘅神嘅事啦，有行政管理嘅天使啦，跟住仲有下邊骨幹成員管人嘅天使啦。咁講到呢度咧，係咪好悶咧？悶唔緊要，因為我都純粹想俾大家知道，原來天使咧都有分呢啲叫做等級嘅。咁好似我哋香港嘅議會一樣啦。咁我哋唔好講香港啦，咁啊講翻嚟呢個天使嘅階級。咁我再睇翻佢個資料啦。咁我要介紹翻上三級，我哋第一位咧，我要介紹翻一個叫卓天使嘅。咁我放翻圖俾大家睇先。係喎，Keith 又俾你講得啱喎。係喎，高達嗰陣時咧，雖然我冇睇，係真係用咗好多呢啲名。好，等我再褪翻張相出嚟先，因為都幾多相。好，好啦，咁我褪咗張相。好啦，先呢張相。好，呢張相咧，其實咧就係想講先，唔好意思啊，因為我跟翻個次序去講。係啦，呢張相咧就話翻俾我哋知啊，上三級嘅神聖階級嘅位置啊，喺上帝側邊。係
咁根據呢幅圖嘅顯示，亦都啲人畫咗出嚟啦，啲樣貌係點樣嘅，係啦。咁真正係唔係咁咧？咁大家自己幻想一下先啦。OK，咁之後咧我就真係要介紹呢位上三級嘅第一位天使嘅卓天使啦。咁卓天使咧，放翻幅相俾大家望下先，係啦，就係啦，就係由左至右，係啦。咁我講翻先幅相。咁一陣間幅圖咧顯示咧，咁有3位天使啦，咁就係上三級嘅，係啦，就係圖中呢3位。咁由左至右，我先講第一個啦，咁就叫做卓天使。咁咧佢個名咧，佢姓名咧就叫做薩拉弗，咁意思係叫做熱者啦，傳熱者。咁喺神嘅使者當中係最高位置嘅。咁佢咧就唔會從事一啲勞動嘅工作，咁唯一嘅使命咧就係歌頌神啦，展現神嘅愛啦。咁佢本身咧係一個無形無體嘅，與神直接溝通啦，係純粹嘅光同埋思考嘅靈體嚟嘅。咁我跟翻啲內容咁讀翻俾大家知啦，希望大家消化到啦。咁佢以一個震動創造生命啦，以赤紅嘅火焰為象徵啦。係以太陽為化身嘅最優秀嘅天使。咁佢本身咧跟翻圖裏邊咧就係以6翼4手啦嘅姿態出現嘅。咁身上嘅6翼嘅象徵係意思係行動力咁解。咁以天使呢個軍團當中咧，咁卓天使咧係第一小隊嚟嘅。係啦，跟翻啲資料介紹，係啦。咁而呢3位天使咧，咁被稱為咧與神咧為最接近嘅天使，係啦。咁就神有特別喺另外一個叫《以諾書》中描述呢3位天使嘅來歷咧，佢就咁講嘅，就我從石頭當中升起大火，創造了沒有形體嘅軍隊，星神嘅軍隊，以及智天使、卓天使和助天使，佢哋都係自烈焰中誕生的。咁就好似讀聖經一樣，大家可以慢慢消化下啦。咁我就唔再繼續講埋落去啦。咁就係呢個卓天使，咁亦都有佢意思嘅。咁佢咧就話，自古以來咧被視為最接近神嘅使者，係威嚴同埋榮耀嘅象徵。佢哋常喺神嘅寶座身邊咧飛嚟飛去嘅，唱歌咧就歌頌神。好啦，咁講完卓天使啦，咁跟住再講埋下邊呢個智天使啦，中間個位啦，咁象徵神嘅智慧。咁係喺聖經當中最早被提及嘅天使嚟嘅。咁呢度我就唔再詳細再講啦。咁就只不過我想帶出咧，有上3級與3個天使。咁跟住到圖片嘅最右手邊嗰個咧，就係助天使啦。咁佢號稱表明咧，佢哋之中係有一種對一切塵世缺陷嘅超越。由於佢哋毫無激情同埋冇對物質嘅關懷咧，而完全適宜喺接受神聖嘅巡視嘅。咁講到嚟呢度咧，大家都明白啦。
咁總之咧，佢哋係為神服務，亦都係最高級嘅天使。好，咁我就收翻啲圖片先啦，因為有太多會好亂。好，咁我收翻嚟先。OK，咁我之後咧再放埋呢一張啦。咁開始又講完上三級，我哋而家講翻中三級嘅天使。好，咁就係呢三位。咁中三級嘅天使咧，呢三位又係咩咧？我講多次啦，就叫做主天使、力天使同埋能天使。咁啊，能天使佢用英文叫 power 啦。咁根據資料就講話，主天使咧開始涉及到具體嘅工作咧，佢哋嘅任務咧係負責分配協調所有下級天使嘅職能。咁啊，主天使咧就主要負責係管理各級天使啦，同時保證上帝嘅命令啦可以下達啦。咁佢話咧，從呢一個級別嘅天使開始咧，就好似人咁嘅樣嘅。只係多咗個翅膀咁解啫，真係多對翼啫，就好似圖片咁啦。係啦，左邊第一個。Hello，林豬豬，你講係人聲係嘛？我已經 set 過人聲係嘛？人聲我已經定係太大聲？你意思係啲音樂得唔得？我都 set 咗，頭先我都 set 咗一陣，我先至敢開嘅啫。因為我都揾咗幾日啊呢啲資料，我係等今日星期日得閒啲，我先開嚟做呢個直播啫。可能食飽嘢講嘢唔係太清楚。OK，咁我就唔再嘥時間，咁我繼續講埋落去啦。咁就去完呢個主天使啦，咁去到圖片嘅中間天使就係力天使啦。咁意思係神嘅美德。咁佢嘅一切咧，同上帝相像嘅行動中係一種豪邁而不可撼動嘅勇氣。係啊，佢係咁寫嘅。佢哋係神蹟嘅執行者，英雄與奮戰不懈者嘅自由，係給予苦難同義氣勇氣。咁啊，基督升天咧，夏娃產長子咧，佢就呢度寫啦，該隱時亦全各有兩名力天使保護住佢嘅。咁啊，其中一位就係力天使啦。先，咁力天使嘅職能咧，主要係德行方面啦，係卓越同埋優秀嘅化身。佢哋會賜予善人戰勝危難嘅勇氣同埋力量。咁佢個首領咧就叫做米迦勒，叫 Michael。咁我再落去講埋啦，中三級嘅第三位，最後一位就係能天使啦。
咁以英文嚟講咧，咁佢叫 Power 啦，咁佢係一個戰士嘅，咁佢職責咧係捍衛天堂嘅秩序啦，咁就防備啲惡魔入侵啦。咁呢一級嘅天使咧，就係第一日同第二日間嘅危險地帶，咁啊擔任咧呢個天國嘅任務，即係佢形容係叫做國境守備隊啦。人聲啊，我睇到啊，人聲係點啊？今次係點樣？今次啲人聲係太大聲啊，定係點樣？好啦，講完中三級嘅三個天使啦，怪怪地係咪我有 echo 嚟先？echo 啊，咁我唔要 echo，咁樣會唔會好啲？喂喂喂，hello，唔知係咪教 echo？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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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能我撳咗個 echo，咁我繼續講嘢先。hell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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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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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刪咗個 echo 先。hello，hello，有冇啊？仲有冇 echo？聽耐少少。hello，hello，我自己聽又唔覺有 echo。好啦，我繼續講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再講係下三級嘅聖靈嘅階級嘅天使。咁我收翻啲圖先。好，圖片好，收翻先。好，咁我跟住咧就擺呢個下三級，三級。OK，咁就呢個咧叫做權天使。都俾大家望下啦。好，C 下三級，OK。咁下三級咧，呢個權天使咧，佢嘅唯一個職務嘅領域咧，係守護神國島嘅天使。咁又佢度寫就係依族世國家、城市、宗教團體劃分其勢力範圍。因此咧，不少嘅權天使咧係由異地異族嘅神咧就轉化而嚟。咁權天使咧係教會國家同皇權嘅守護者。咁佢就話，比如咧有一個叫做尼斯洛克亞述人崇拜嘅神靈，其形象咧就為鷹首人身，即係鷹頭啦，有人類嘅身體。咁啊，被認為係權天使首領之一。咁啊，另一位首領咧就係叫阿納爾，為上帝創世時嘅七天使之一。係啦，咁呢啲如果大家對天使聖經有讀過，或者可能會比我更清楚啦。咁我都係簡單講翻啲資料俾大家知嘅啫。
係啊，我搞咗好耐，我都努力緊噶啦。好啦，咁跟住咧就再去到下三級，第二位叫大天使。咁我就好揾翻睇有冇資料先啊。呢個好似冇相嘅，睇下先。呢個咧係啦，大天使咧就暫時揾唔到相，咁啊我就講翻有啲資料啦，咁大家聽咗就得噶啦。咁呢個天使長咧，或者叫總領天使咧，就成日變喺呢個叫宗教傳統之中嘅天使。咁啊，其中就包括基督教啦、伊斯蘭教都有，猶太教同埋有個叫做所羅亞斯德教。咁啊，大天使咧就原本係代表天使中高等級嘅天使，後嚟由於神話嘅層類地造啦，咁啊喺其上面又再加到有7級嘅天使，哇，實在太多級，搞唔掂。咁就喺啟示錄咧，佢就話啦，有7位大天使，但係就冇列出佢哋嘅性別。咁其中公認3位分別係米迦勒、加柏列同埋拉斐爾嘅。咁啊，其他嗰啲名字咧，我就跳過咗佢先啦。咁最主要我係想話俾大家知，原來天使咧係分咗咁多級嘅，上中下。咁再講多少少資料，就係大天使咧係喺聖經裏邊最常出現嘅一類天使，喺重要嘅歷史時刻咧，佢哋就會出現。例如咧，會帶住一班天使咧去打敗啲惡魔啦，咁或者話俾嗰啲瑪利亞人知你有喜啦嘅，係啦。咁呢度佢係咁寫啦，係咁就好。我音樂大翻少少，少少。好嘅，咁咧，我呢張圖片係寫住以諾書啦。咁呢個以諾書咧，咁見到圖，而家啲人聲都係唔得，定係爆咪啊？而家得唔得？我唔敢擺太埋，唔知咩事喎。我之前試都冇乜嘢。咁啊，我再讀埋落去先啦。係啦，咁以諾書咧就話有7位嘅天使啦。咁就係而家我幅圖顯示嗰7位天使嘅名字啦。咁嗰度咧圖裏邊咧都有寫7大天使長嘅。咁就我就唔詳細再讀啦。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啦。咁由左至右嘅，係啦。咁啊，由左至右第一個咧就係比較出名嘅，即係頭嗰2位。
咁啊圖中咧嗰個寫住輿圖嗰個七大天使長咧，佢呢個係一個彩繪嘅玻璃窗嚟嘅，係啦。咁就喺呢個英格蘭咧嗰個白禮頓咧聖米加勒嗰度咧就會見到噶啦。咁如果咧喺英國嘅英格蘭嘅人咧去嘅，即係你會去嘅話咧，可以去呢個教堂度睇睇啦。咁咧我就揾到啲相，就係呢個叫米加勒。其實我都唔知點解啲咪會咁樣嘅。好，咁我放咗米加勒。我冇放錯咗先，米加勒。好，米加勒。好，米加勒。係啦，好幾位天使長。好，我收起嗰啲相，其他相先啦。好啊，多謝阿 Keith。係啊，我都試咗好多雲，搞到我都好頭暈啊！又好似擺埋啲又唔知好唔好啲，成日都驚咧讀得唔清楚咧，所以我擺到支咪好埋，努力當中啊！好啦，咁啊圖片擺咗出嚟啦，咁就講下呢個最著名嘅叫米加勒天使啦。咁啊，佢俾人稱為正義天使啦、懺悔天使啦、仁慈天使啦，仲有聖化天使。咁啊，原來咧佢又被承認咧有好多教喎，猶太教、基督教、伊斯蘭教共同承認嘅天使，係咯，咁都幾犀利。仲要係咁多天使裏邊最強大嘅戰士啊！而家應該冇咁大回音，我已經刪咗。冇辦法啦，我都係真係要得閒，好似今日咁休息咧，同埋頭先食完飯翻嚟，之前準備咗啲資料咧，我都同人哋我又唔想嘥咧，咁啊都講得出嚟好啲嘢，因為我下一次咧又有第二啲嘢咧，又揾到又想講。但係我就冇諗過用呢個天使作為主題咯，今次可能會有啲真係好 Q 悶嘅感覺。好啦，咁翻嚟再講埋落去先。咁圖片都有回音，音，而家應該冇啦，好似冇啦。如果冇回音咧，我試下咁樣啦，應該都刪走晒啲回音啦。好啦，而家圖片咧中間下邊嗰個就係第二個出名叫做加百列啦。咁根據啲資料寫咧話，係佢首先告知聖母瑪利亞懷孕嘅喜訊。咁加百列咧，佢就從天而降，就向佢傳達神嘅話語。世界末日時咧，
亦都係加百列吹起號角，宣告神伴嘅降臨。佢呢亦都被認為係上帝派去毀滅索多瑪和蛾摩拉嘅天使之一。所以呢，米迦勒同埋呢個加百列呢，都係電影、小說、遊戲裏邊呢經常會出現嘅天使。唔怪之得正話阿 Keith 都話咧，高達呢啲動畫呢都引用咗呢啲天使名啦。好咗，係啊，其實我都知悶嘅，因為我都唔想講啲鬼嗰啲嘢，因為鬼嘅節目太多啦。係咩？點樣一交藥？其實我都唔識嘅，不過我就見到啲資料啊，幾得意啊！你天使要分等級，係啊，係啦，佢冇咗好啦，好啦，咁我繼續講啦。好啦，咁跟住呢，我就講埋而家圖片最右邊嗰位叫做拉斐爾。佢就話聖經裏邊呢，呢個叫拉斐爾嘅天使呢，係有名有姓嘅。咁佢嘅身份就話好混亂啦，又屬於綠翼天使啦、主天使啦、臨天使啦，仲有智天使。哇！咁即係乜天使都關佢事。咁佢呢，原來佢有啲特殊能力嘅，咁就話可以治癒各種嘅疾病啦。被稱為神之治癒啦。喺呢個佢嘅英文裏邊呢，佢本身係解醫生嘅意思。佢被認為係六大天使之一。都幾巴閉啊！好啦，講完咗中三級嘅，而家剩翻落嚟咧就係下三級最後一位，就係呢個叫天使，即係最普通嘅天使。咁我換一換張相先啦。好，換先。好。OK。咁呢啲圖片呢，所有都係我喺網上邊呢就揾到，同埋佢提供嘅相片嚟嘅，所以我就 copy 咗落嚟啦。冇咗唔緊要。係啊，Keep 你講得啱，其實我都唔明，所以我就見到啲資料幾得意，所以我要攞出嚟講下咯。佢又冇講話點解啲天使一定要有翼咯，係咯。佢係有幾個天使呢係有翼嘅，去到某啲階級就冇翼嘅。佢意思係咁嘅，係啦。可能以前我哋飲開有 Red Bull 呢，係啦，不過聖經佢唔寫出嚟啫嘛。好啦，咁到最後呢個下三級嘅天使啦。
咁啊都講一講啦。咁佢就話指上帝嘅使者，咁啊代表聖潔啦、良善啦、正直啦、保護信眾啦、唔被惡魔侵擾嘅保護者啦。咁啊將神給人嘅信息咧，就帶入去人間嘅橋樑。咁啊作為人間嘅監察者啦。咁啊人類嘅行為咧，包括嗰啲叫隱秘啊，唔係好清楚嘅意思。隱秘係咩意思？嘅忠實嘅記錄者，咁可能係寫歷史記載嘅人。咁啊，呢個係最低一級嘅天使，佢哋參與人類活動咧比較多。咁啊，同人類咧就係最接近嘅。咁啊，同埋咧，佢會將人類禱告咧就上傳俾上帝知啦。咁啊喺個資料上亦都寫話，聖經咧係冇直接記載天使係被製造出嚟嘅過程嘅，係啦。咁佢就話最下級呢個天使咧，同人一樣啦。啊，咁啊心思情感啊意志三個元素都有嘅。咁就佢就話兩者嘅存在方式唔同啫。咁啊有啲天使咧就係冇肉體嘅。咁而人類就有肉體嘅，係啦。咁就按照基督教嘅說法啦，咁天使咧係為咗侍奉耶和華啦，咁即係耶穌啦。咁啊歌頌榮耀耶和華而被造出嚟嘅。咁啊天使有自由意志啦，所以接受命令嘅時候咧，可以作出接受嘅反應，亦都可能作出拒絕嘅反應，係啦。咁大家聽完我講，你明個意思就得噶啦。咁啊，講到呢度咧，就剩翻少少資料可以講埋，咁就完啦。咁啊，最尾係講咩咧？等陣先啊。好，咁繼續擺張圖喺度啦。咁講完晒呢個九等天使啦，上中下三級啦，咁就講一講咧佢所形容嘅天使嘅特性啦。咁佢就係咁樣形容佢嘅特性，就係屬靈，佢括弧寫忠誠。咁神所創造嘅天使咧，係能量靈體，唔係物質，不必有物質生活嘅需求，但可以食牛奶同埋麵包。大家明我意思喎？咁仲有佢嘅特性係有咩呢？有智慧、大能。咁就係話天使具備超乎人類智慧能力，唔受物質限制，有權柄得勝惡者，捆綁撒旦，拯救人類。其智能皆神所賜，故能力智慧遠不如耶和華。咁總之就係耶和華犀利啦。咁仲有天使呢，就係具美德。咁天使具有順服、謙卑、善良、慈愛等美德，才能為神工作，否則就受到神刑罰，貶為邪靈，末世被毀滅。咁即係話你做得唔好，就係咁先啦，係啦，即係佢大概係咁嘅意思啦。佢用到要毀滅啊嘛。咁佢就仲有啦，與人之間嘅異同啦。咁佢呢度咁寫嘅，與人相同或相似之處，照神形象被造，係神嘅僕人，墮落將被毀滅。
咁仲有相異之處呢，就係話人有肉體和靈體，天時則只有靈體。天時冇男女老少之分，人類就會有啦。咁天時呢，仲有係唔會死嘅。咁佢做括弧就係話路加福音20節36章啦，應該係咁寫啦。係咁仲有呢，神要救贖嘅對象係人類，唔係天時。係啦，咁呢度呢，就係寫喺嚟自希伯來書裏邊嘅。咁仲有呢個特性呢，原來呢，佢仲有寫最後一樣啦，就係有組織啦。咁天使呢係有組織，所以呢聖經呢以隊啦、營啦、天使長等編制嘅名稱呢嚟形容天使嘅組織嘅。嗱，聽到嚟呢度呢，大家開始係咪瞌着覺呢？可以轉台噶啦。OK，咁就仲有少少資料可以補充啦。去到呢度，因為我上次收到意見就係話我啲音樂太大聲，咁所以今次我就整細聲咗。咁我就唔知今次點解又好似啲聲又唔係好出，咁就我覺得唯有下次再努力。好啦，講埋最後少少嘅資料啦，咁跟住呢，就可以等下一次我再做節目啦。好啦，咁啊最尾就補充少少啦，就係講天使嘅工作係做啲咩呢？其實都有幾樣嘢。咁對神呢，就即係侍立神前侍服神啦，佢呢度寫。咁啊敬拜頌讚神啦，咁就奉神嘅差遣啦，傳達神嘅命令啦，同埋信息嘅。好啦，咁跟住呢，佢仲有最後一樣嘢就係寫對人係點呢？天使嘅工作就係奉差遣呢，保護嗰啲聖徒啦，係啦，即係信徒啦。佢用個聖字去講啊，大家唔好誤會咗。係啦，咁啊幫助義人啦，義係正義嘅義啊，即係意思應該係幫助啲有需要嘅人。咁就奉命攻擊惡人啦，咁就即係話對抗啲邪惡啊，即係魔鬼之類嘅。咁呢樣嘢就唔難明啦。OK 啦，咁啊，今日我要講嘅天使嘅等級嘅內容呢，就到呢度為止啦。好啦，收翻張相先。OK，咁啊。係喎，今日唔見阿 Ivy 喎。我講咗咁耐，可能佢唔舒服啫。可能佢見到天使呢啲節目好悶啊，因為真係講耶穌，但係又同耶穌冇乜關係嘅。我淨係齋介紹天使。大家有啲咩意見可以留言提供下啦，或者想聽啲咩？不過最緊要我都希望支咪唔好成日出事啦。
係咯。不過正話我未開台之前呢，佢都有留過言俾我，可能佢真係唔舒服啩，因為佢好似話佢要食好多藥咁啊，其實太多副作用啦。好啦，今日去到呢度啦，都賣多次廣告啦，不過都冇乜緊要啦。係啊，啲內容可能悶親大家，咁我都同大家講多次啦。大家聽完記得俾個 like 啦，中意嘅訂閱啦，留言或者分享俾其他朋友啦。咁啊，如果想再支持下我嘅，咁啊，當然我唔介意大家根據圖片上嘅箭嘴課金支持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時間啱啱好啊，差唔多啱啱1個鐘頭。好啦，之後大家就會好醒，轉個台再聽埋天貓式生活 Radio。咁今集講到而家差唔多啦，我就諗住想用多少少時間呢，就喺度試食呢嗰隻貓曲奇。係啦，你哋可以準備轉台啦，我可以用翻少少時間呢，就整個意識。係啦，諗住開箱影俾大家睇呢個曲奇餅。曲奇餅，多謝阿 Keith，好多謝，下次再聽，多謝林豬豬，多謝兩位。我影俾大家睇下先，有個貓曲奇，貓曲奇。好，貓曲奇，誒，影到啦，有貓曲奇。正啊，貓曲奇。臨場加映啊，呢個朱古力曲奇，我睇下先。係啦，朱古力曲奇係啦，買嚟試下先。乘機開箱，想睇下先。咁啊，順便開嚟呢，聽住嗰邊直播又可以食。貓曲奇，好啦，大家可以睇下貓曲奇。
唔知有冇出到街？睇到啊，貓貓曲奇、朱古力。或者咁樣，我另外一個鏡頭喺度，又真係幾靚。好，而家開嚟睇下，咁樣。好，咁啊，開啦，開啦，睇下先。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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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耶，係咪好得意咧？喂，呢度，喲，鯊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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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耶！呢度，呢度，鯊魚，總共有幾多塊咧？呢度係10塊，精美包裝，非常好，非常好，非常好。好啦，睇一包試下先。好啦，終於要開齋啦，開箱啦，試一嚿。好啦，我要食你啦！哇，好似好正。聽唔聽到？唔係 OK 喎，唔係太甜，係值得推介，即係有翻咁上下質素。好啦，食埋我就過去聽直播啦。多謝大家，我會再努力噶啦。啲聲真係搞唔掂，好赤。我要努力學咬字啊，因為唔知講嘢而家好多好難啊。好彩我係直播帶貨啫，唔係喎，可能好啲喎。
好啦，多謝大家，我開咗箱啦，而家試食咗，OK 啊，真係可以介紹俾朋友，唔錯唔錯唔錯。好啦，今日嚟到呢度，多謝大家，下次希望再整好啲，再同大家講。好，收台，好，過去聽節目，好，拜拜。